自貢花燈咧，佢喺四川省自貢市嘅，被譽為咧就叫天下第一燈嘅。自貢係一個做鹽嘅地方，所以係比較有錢嘅。唐宋時期嘅燈會咧就已經好發達啦。明清時期咧，自貢咧就係有好多龍燈、魚燈啊咁樣，即係平時人哋花燈可能擺喺度，咁自貢已經唔得噶啦。自貢係要有造型噶啦，工藝要精巧，氣勢要宏大。唔好走住先啦，有震撼嘢㗎嗰陣，好撚驚喎呢個。精乜嘢唔係女神啫，即係美杜莎喎！我真係哇，呢個溝得好緊要喎，呢個好溝喎！你睇下人哋係玩到咁狂噶，自貢我真係認輸，香港都興鬼片，完全唔係呢個水平，你贏了，你做得好叻，我知得真係好勁。我必須要講係，即係我做完呢個 research 之後咧，真係幾支持自貢嘅，因為佢美學上真係好極端，係會嚇死人噶。咁佢其實我哋只係想睇正常嘅花燈。